賠錢啦！咩話？幾錢先？屌，你話幾多幾多啊？咁佢唔死得嘅，點都唔可以俾佢死嘅。妖核突啊！喂，你唔係就咁就死咗啊？係人都知佢死咗啦，你留翻啲力嚟救我呢個半條人命嘅道友啦。係啊，佢就嚟唔得噶啦。喂，醒佢！條傻佬殺得死，會唔會殺埋我哋㗎？報警啊！你打夠未啊？咁都可以打翻生？做咩救我啊？有咩唔啱咪大家拆掂佢啦，唔使回魂啊！冇得拆！我老公死咗，你搞成我咁，我同你一齊死！睇下你點救我！即刻同我西雲仔買把兵翻嚟。點解啊？去啊！要叫黑箱車啦好啩？在冇打中個頭，仲有得救？唔知要就地同佢輸血先。呢度邊有血啊？一面啦，你仲話冇？得佢過嚟，你都黐線嘅你！喂喂，放下手啊！你放下手啊！咪喐靚仔，打我嚟㗎！咩血型啊你 ？A B 啊！死火啦！條女 B 型，你唔早講，唔同佢型點輸啊？你有冇醫學常識啊你？累死你啊！冚家拎冰啊！到我去啜個傷口先。喂，你唔好用晒啲冰得㗎，留翻啲俾我啊！我得流好多血㗎。喂，攞手嚟。哦，嗰邊揸住條女嘅手，你兩個走。哦，去邊啊？邊個做口心？你要結咗我生命，唔使我再受苦啊！做咩要咁快醒我啊？甩佢！我而家先知道咩叫生不如死啊！你掟支槍好啦，又會中佢頭嘅。不過你仲有辦法嘅，你再嚟啦。俾我親手殺嘅人冇得救，回魂夜當晚少不免血流成河，生靈塗炭。